一齊見證邋遢帆布嘅翻新效果。SM Pro 8號納米船體清潔劑，現場實測清潔效果。而家我哋噴咗落咗去啦，咁你大約等1到2分鐘啦。你已經睇到咧，呢啲污漬咧已經係累積咗好多年。嗱，好明顯啦。而家你睇呢一度同呢一度個分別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再抹呢度啦，你睇睇係咪非常之明顯咧？嗱，你睇翻到呢度，嗱頭先呢度有個圈嘅。用咗我哋呢一個之後咧，係回復翻7、8成新嘅狀態添。護欄可以即噴即抹，清潔效果亦都相當明顯。咁樣輕輕咧一噴，大約又係等1到2分鐘啦。我哋將佢一抹咧，係唔使用水，又節能又環保。只需要一噴一抹，遊艇上面嘅污漬瞬間去除，光吹化納米清潔噴劑仲可以保護遊艇膠件，真係冇得頂啊！